我要食包心刺肚。計我話奶茶西多治飽肚。我要住洋樓養番狗。計我話屋企細細都足夠。我要高薪厚職有出息。其實種菜耕田仲有益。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嚟到新青年互助委員會嘅時間啦，直播室裏面有阿娟，仲有 Jessica。係啦，頭先呢就係一個新嘅 jingle 啦，即係代表住我哋嘅節目有一個新嘅主題，叫做生活再造。咁啊，講緊嘅係咩咧？就係嗰樣嘢，就係好多時候生活上面又好啦，一啲可能城市嘅發展，我哋都覺得有一句說話好似個魔咒，就叫做係咁噶啦咁樣。係啊，真係好無奈啊。係啊，即係好多嘢都係咁噶啦。咁又跟住咧就而喺一個例如可能消費上面咧，經常都會講呢句說話啦，就係咁噶啦。即係可能去幫襯，例如去買嘢咁樣啦。你唔去一啲嘅連鎖店，你唔去一啲嘅超市咧，其實基本上好似冇一啲嘅選擇咁樣。係啊，因為係咁噶啦，得呢一啲嘢圍住我哋嘅啫嘛。係啦，咁我哋就嘗試咧，即係今個月裏面咧，我哋就去講一個題目啦，就叫墟市。咁啊，原來即係我諗一諗啊，其實消費除咗真係咁噶啦，去超市、去商場之外，其實會唔會可能去墟市都係一種消費嘅新可能咁樣嘅咧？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咗我哋一位嘉賓啦，就係嚟自天水圍社區發展陣線嘅計劃主任黃詠芝姑娘。大家好。係啦，咁啊講下嘅墟市嘅一啲問題啦。咁啊阿黃姑娘，咁其實咧我哋都知，即係之前跟過你去天水圍嗰度咧，去睇一啲嘅墟市啦，例如係天光墟咁樣啦，係啦，咁啊見到嗰度其實都生機勃勃啊，好多嘅街坊喺嗰度擺檔，咁但係咧喺今年嘅大概可能年頭2月左右咧，就有天秀墟嘅出現。其實一個墟，即係一個社區裏面，點解又有天秀墟，跟住又有天光墟咁樣，兩個墟咁多嘅咧？我估咧，其實天秀墟咧就係今年嘅2月開始出現啦。咁而咧天光墟咧，其實就好耐歷史噶啦。咁咧喺天水圍咧，我聽翻啲街坊講咧，其實就90年代開始已經開始有一啲小幾檔嘅農戶咧，係開始喺明渠旁邊嗰度聚集。咁跟住慢慢即係而家10幾20年過去啦，咁咧就形成咗一個即係自然形成咗一個墟市咁樣樣。咁咧都係朝頭早即係5點半至到10點前咧，佢哋聚集喺河邊呢一個位置嘅啫。咁因為咧其實都好多人希望嗰個天光墟可以合法化啦。咁一路咧都同政府有好多嘅溝通，希望佢可以即係有一個空間可以俾呢一啲小販喺度買賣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幾年之後啦，咁政府咧就有一個回應，就係即係設立咗一個天秀墟咁樣。咁不過形式咧就唔同咗好多啦。唔同咗嘅意思係咩咧？我估咧天光墟咧嗰個特性咧就係一啲街坊攞一啲少量嘅貨品咧出嚟去賣啦，咁就係比較自然發生嘅。咁好多時咧佢哋會推架車仔啦，又或者拎塊布咁樣，可能10零20件衫咁樣，又或者有啲農戶呢一架單車嘅幾籮嘅蔬菜咁樣就賣噶啦。咁而天秀墟咧就會比較有規劃啲嘅。咁而家我哋見到政府咧就會即係有一啲白色嘅屋仔檔啦，咁就2米乘2米咁樣啦，係啦，咁咧就比較有規模一啲，咁街坊咧入去賣嘅時間咧，亦都相對長咗好多，咁咧就由朝頭早8點鐘，咁咧就至到夜晚8點鐘都可以賣嘅咁樣，係啊。好長喎，係時間好啊！天光墟喎，天光墟係啦，即係早起身先，即係中意幾時買嘢都得啦。啲街坊唔一定要晨早流流，好似我呢啲後生女咁樣咧，未必可以即係咁容易就去到噶嘛。你又嚟5點半，黃姑娘頭先講5點半就開檔噶咯。問題你唔後生，我先至後生。夠啦，即係啦。咁究竟咧，即係一個天水圍嘅社區裏面啦，有天光墟啦，亦都有天秀墟啦。咁究竟班街坊點睇呢兩個墟咧？不如聽下。你哋會去行天光墟咧？趁墟嘛，人多嘛，師奶係咁嘅咧。我哋喺度行上運，經過咪上嚟睇下。多人熱鬧啊嘛，個個都喺度有日即係嗱，有啲菜啊，成買啱買咪買啲咯。買菜啊，買隻蕉啊，買啲咩鹹魚仔啊，乜都買啊。乜菜 OK 啦，即係人哋自己種啊嘛，
即係本地種嗰啲好食啲咯，新鮮啲咯，起碼都。咁佢貴啲，貴3幾蚊咁，但係你新鮮啊嘛。天水圍除咗天光墟，仲有個天秀墟噶喎，你哋又中唔中意行啊？天秀墟其實佢最主要好多時都係賣嗰啲衫啊、嗰啲玩具啊，唔係咁等使咯。因為嗰度又唔係咁方便，呢度我行晨運就順便行過啊嘛。嗰度好遠㗎，嗰度比較僻啲。天秀好隔涉，又冇人喎嗰邊，又曬喎，唔方便啊，好熱啊嗰度。佢冇即係冇嘢遮擋，好似個球場擺嗰啲檔口咁樣啫嘛。睇嚟政府舉辦嘅天秀墟仲有好大嘅改善空間喎。係啦，喂，黃姑娘啊，咁啊聽班街坊講咧，即係話啊，我哋做街坊嘅時候咧，佢哋都話，哎呀，全部啲地方咧，即係天秀墟唔係好就腳咁樣。究竟有幾唔就腳咧？真係係啊，因為其實嗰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叫天秀路公園裏面嘅一個空地咁樣嘅。咁咧嗰個位置咧，平時我哋見到咧，就夜晚可能7點零8點鐘咧，啲人即係收晒工食晒飯咧，先至會落去行下咁樣。咁個位置咧就冇巴士站啦，亦都即係唔係一個主要去搭車嘅地方，亦都唔係一個我哋平時會去食嘢啊，即係唔係一個人流嘅聚腳嘅地方嚟嘅。咁相反咧，我哋見到商場咧，其實係啱啱喺另外一個方向嘅。咁所以咧，其實嗰啲即係居民咧，平時咧係向住即係天秀墟背脊嗰個方向行，即係而家我哋反方向啦。例如天秀墟喺左手邊咁樣，啲人流就會去晒右手邊咁樣，冇錯，唔經咁樣嘅。係啊，咁所以咧，其實佢唔係一個人流必經嘅地方咁樣。咁譬如我哋啲街坊去搭巴士，根本就唔係嗰個方向嘅。咁所以我哋頭先聽到好多即係受訪嘅街坊都話唔就腳咯，係啊，同埋嗰度咧都好曬。其實咧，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周邊咧，其實啲樓唔係好密嘅啫。咁咧就變咗太陽曬嘅位置咧，其實我聽到有啲檔主話咧，由朝頭早咧8點幾開始就已經曬到5點幾㗎啦，係啊。唔怪得之我哋嗰日去都曬到咁啦。嗰日去參觀嘅時候啊嘛，係啊，即係實地睇下。咁又跟住即係可能我諗曬嗰個問題就少少難即係解決啦。但係最近就天氣涼翻少少，會唔會冇咁曬啊？或者曬嘅時候都好翻少少咁咧？其實我哋見到主辦單位咧都已經諗盡好多方法去做啦。譬如咧就都去諗下點樣可以有多啲帳篷啦，去嗰度即係俾啲街坊遮下陰啦咁樣。係。咁但係始終礙於咧嗰個地方都好大啊，咁所以咧而家要慢慢再即係同政府部門再思考點樣可以即係解決到個曬嘅問題。咁另外仲有一個好大嘅即係可以試下解決嘅咧，就係佢哋而家會開一個側門啦。係啦，咁側門點解咁重要咧？其實就因為天秀墟咧側邊咧其實有一個叫天日村咁樣嘅，係啦，而天日村咧出邊咧就啱啱有一個輕鐵站。咁我哋咧就好希望咧呢一個側門咧開咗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天秀墟成為一個街坊即係必經嘅地方。街坊側邊咧喺一啲學校可能放咗學咧，就會穿過天秀墟，穿過正門同埋側門咧，就去到呢一個輕鐵站。咁就可以即係作為一個捷徑啦，方便啲可以搭車啦，亦都可以為天秀墟咧帶來多啲人流咁樣。係啊，因為之前咧即係跟阿黃姑娘去嘅時候咧，成個嘅天秀墟係得一個出入口嘅啫。係啦，就如果我真係好想去經，即係我唔能夠好似即係頭先黃姑娘咁樣講話，行下捷徑咁樣嘅，經過個天秀墟，然後就再去搭輕鐵，咁樣就難少少。咁我諗咧，其實即係雖然街坊對於天秀墟好有意見啦，但係其實見到主辦機構咧都做咗好多嘢去令到呢個墟市更加好嘅。咁希望呢個墟市會越搞越旺啊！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係啦，咁啊，翻嚟第二節嘅新青年互助委員會啦。咁啊，直播室裏面繼續有阿娟啦，同埋我哋今日咧嘅嘉賓就係嚟自天水圍社區發展陣線嘅計劃主任黃姑娘啊。係啦，你好，同埋其實仲有我，唔好漏咗我。咁啊，掛住同我嘉賓傾偈就已經唔記得咗 Jessica 咁樣。我知道你太興奮㗎啦，講起墟市呢一樣嘢。係啊，好正，我中意擺檔。咁啊，都係，因為咧，即係我諗墟市吸引人嘅地方咧，就係可以有一種趁墟嘅感覺咧，即係呢啲人咧一直逼下咁樣咧，就好似好正咁樣咧，咁樣呢樣嘢係佢一個迷人嘅地方嚟嘅。咁啊，頭先講啊，即係天水圍裏面咧有天秀墟啦，係啦，咁裏面都做咗好多地方去令到佢更加好咁樣啦。咁由喺另外一邊廂咧，喺明渠啊，天水圍嘅明渠附近嗰度咧係有天光墟噶嘛。一開始節目都有講少少，係啦，呢個墟市咧其實真係有嗰種趁墟 feel 嘅喎，好多人好多街坊會走去買嘢咁樣嘅喎，係嘛，黃姑娘？係啊，逼逼地咁樣係，同埋咧，我估嗰個位置
置咧，其實街坊就覺得係比較就腳啦，同埋冇咗即係天秀墟個問題就係冇咁曬啊。點解會咁樣呢？因為咧其實明渠旁邊咧其實就一辣有晒好多公屋喺度啊，咁都40層樓高咧，其實遮晒啲太陽啊，就啱啱好。係啦，同埋咧側邊咧都有好多樹蔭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嗰個氣氛咧就好即係有少少郊野公園中間啲有時啲樹蔭嗰啲係啦，好即係好舒服嘅俾人嘅感覺。喺側邊咧，好似好寫意，有啲候鳥咁樣可以睇下啊嘛。咁所以其實嗰個位置咧本身就算冇一啲小販喺度聚集咧，其實本身都有好多人落去晨運啊，有啲阿叔可能坐喺度傾下偈啊，捉下棋啊咁樣，係一個比較即係好休閒嘅感覺嘅，係啦。咁同埋咧，因為佢真係街坊一落樓咧，其實就已經係明渠啦，已經係天光墟啦咁樣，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就會就腳好多咯。係。咁其中仲有一個好吸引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你唔會知道有啲乜嘢小販喺度買嘢嘅，係啦。你今日落去同聽日落去咧，可能都唔同咗噶。有陣時我哋會見到咧，有啲喺外區啦，可能元朗區咧，有個阿叔咧去賣啲膏藥咁啊，自己整藥膏嘅，但係佢就唔係成日嚟嘅，係啦，佢可能呢幾個禮拜先嚟一次咁樣咧，係啦。咁有時我哋見到一啲特別嘅人啦，有陣時會有一啲咧就會每日都見到佢嘅，譬如啲農戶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好多驚喜啊俾街坊。咁如果我想買藥膏嘅話，我應該要日日抱住喺度，一見到佢嘅話就要即刻衝過去，一買好多支咁樣儲備喺度先至夠。我唔知幾時再嚟。係，同埋我想問下咧，其實喺天光墟裏面咧，即係除咗頭先可能賣藥啊、山草藥嗰啲之外，仲有啲咩嘢係賣係好吸引啲街坊嘅咧？其實咧湯料嗰啲咧係好吸引嘅，係啦，湯料煲湯嗰啲，冇錯啊。牛大力阿娟，我上次見到嘅好大班人圍住喺度睇。係啊，有個太太就喺度批嗰啲人。係啊，係好似表演咁樣樣。係啊，睇住佢咁樣做都幾得意嘅。冇錯，咁樣咧就另外就都有我哋有見過咧，好得意喎！見過有啲青年人咧去完旅行咧，去完韓國咁樣掃咗啲貨翻嚟咧，就都會有賣下啲襪仔啊、啲首飾啊啲咁樣樣。咁就另外咧，我都見過啲特別咧，就係有個阿姐姐咧係幫人哋脫襪㗎。脫襪？點樣可以喺街邊度做呢樣嘢咧？佢有啲藥水咧，就即係幫你用牙籤咁樣點一點咧，跟住佢就會自己結焦咁樣。我估其實可能有一啲比較年紀大少少嘅即係婦女咧，有陣時都會見到喺啲舊墟集啊，都會有見到呢一啲即係街坊喺度嘅。咁真係好抵喎，唔使去美容院，美容院成日都收貴啲噶嘛。係，佢同埋咧，有時去墟市有樣嘢度好咧，就可以咧，即係就算我未必真係去買嘢啦，都可以聊啲檔主傾下偈啊！啲牛大力好靚咁樣，即係你會唔會呢樣嘢都係天光墟吸引人嘅地方嚟嘅？係啊，冇錯，因為咧其實街坊即係喺嗰度擺賣幾個鐘咁樣啦，咁都唔係即係每時每刻都做生意嘅，有陣時都會同啲街坊傾下偈嘅。尤其是咧佢哋會講下，譬如賣湯料咁啊，好即係經常就會講下煲湯啊，有啲咩巧妙啊，係啊，點樣煲得好飲啊，落啲咩去煲啊，咁先至好。冇錯，咁有一啲咧嬸嬸咧就會講下啲肉啊，點樣睇啊，咁樣點揀啊嘛。即係就算唔買咧都可以攞下即係啲小心得咁樣啦。我諗呢個墟市咧就係能夠吸引到咁多街坊咧，朝朝阿晨咁早都要起身去嘅吸引之處啊！每年諾貝爾獎都喺瑞典頒發，拎到呢個獎心情都咪話唔嗨啊！而喺頒發獎項嘅斯德哥爾摩音樂廳出面有個市集同樣咁嗨，因為喺嗰度嘅小販唔理你拜唔拜都笑住同你 say hi。如果圍住市集行一個圈，最少有20幾個人同你 say hi 啊！班小販咁嗨法，令到嚟嘅人都嗨埋一份。呢份嗨爆嘅熱情就令到呢個市集成為斯德哥爾摩3大市集之一。哇！即係如果香港可以好似芬蘭咁樣咧，有一日咧真係全個香港都飲你擺檔，然後跟住又唔會有人嚟捉你咧，我諗咧真係好正嘅。咁但係好可惜咧，呢支歌仔喺香港就冇得唱啦，係咪咁講先？即係天水圍嘅天光墟嗰度，如果擺檔嘅話咧，即係檔主其實都會面臨，因為係非法噶嘛，係嘛？都會面臨住一啲嘅懲罰噶，係嘛？係啊，冇錯。咁咧就如果俾小販管理隊即係檢控嘅話咧，咁就會罰2條罪啦，一個就係非法販賣啦，另一個就係阻街啦咁樣。咁就如果你即係冇乜記錄嘅，你第一次犯嘅，咁咧都其實罰成450至500蚊左右嘅。係啊，咁跟住生意冇晒噶咯啲錢。冇錯，咁跟住會累積嘅，即係如果你俾人捉多即係10零20次，咁可能成1000蚊噶啦。仲會一路襟係啊，咁同埋另外最嚴重嘅咧就係佢哋嘅貨品咧會俾人充公啊，咁所以有陣時佢哋咧有啲1幾2萬蚊貨咁都會冇咗，即係嗰啲肉啊，嗰啲牛大力冇晒。
係啦，咁其實都真係個懲罰都唔輕㗎喎。咁其實班街坊即係俾人捉咗咁多次之後，其實佢哋會點咧？係唔會繼續擺檔啊？定係我算啦，我都係收山啊咁樣咧？好奇怪喎！其實咧就都有少量嘅咧，真係會嘗試，如果揾到工嘅話咧，都真係會退出呢一個小販嘅行業。咁但係咧，我哋接觸大部分咧都會繼續擺檔嘅。咁我估有兩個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哋真係冇退路啦咁樣，因為真係揾唔到工作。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咧都係一啲婦女啊，又要湊住小朋友，又要睇功課，跟住又要出嚟揾嘢做。咁其實依家香港咧兼職嘅工作咧都唔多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哋都揾唔到一啲適合又可以照顧到屋企又可以即係兼職嘅工咁樣。咁就唯有真係出嚟擺下檔，可以賺翻幾個錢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個搏一搏嘅心態啦。咁另外咧，其實都好多街坊話俾我哋聽咧，因為唔想成日喺屋企對住四埲牆啊。咁咧都出嚟擺檔咧，其實雖然就都好驚嘅，對住即係小販管理隊嘅拘捕咁樣。咁但係咧又識到一班朋友係啦，唔單止係即係小販之間啦，同埋同鄰里之間咧，即係嗰啲顧客之間咧，都建立咗一個友誼喺度嘅，建立咗一個好緊密嘅鄰里關係。咁對於佢哋嚟講咧，又覺得有個寄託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對於佢哋嘅情緒上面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支援啊，好大支持。可以例如我即係可能琴日即係同老公有少少嗌霎咁樣咧，啲婦女可以同隔離嗰檔，哎呀蘭姐，我琴日又同佢嗌交啦，即係衰佬嚟啊！即係佢都會咁噶嘛。係啊，同埋我哋好多聽到街坊咧就話佢哋都會同即係唔開心嘅顧客啊，有陣時傾下偈啊，直情咧做埋社工嗰份添啊。點樣咧？係啊，即係佢可能有時顧客咧同老公嗌交啊，真係咁又會同佢呻下啦，咁佢就安慰下佢啦。有陣時小朋友即係教小朋友好激氣咧，咁又會交流下啲即係湊小朋友嘅心得咁樣。咁我都聽到好多即係一啲幫襯開天光墟嘅顧客咧，都不斷讚啲小販嘅，就話呢個咩姐真係好好㗎，成日安慰我啊咁樣。咁你一定好窩心啦，有人幫你做咗一部分嘅工作，慳翻好多功夫，即係可以輔導到即係見少幾隻 case 咁樣啦。冇錯。我都覺得呢個犀利，或者做小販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唔單止淨係賣貨啊，仲要賣埋一啲嘅心靈輔導嘅一啲少少嘅服務咁樣啦，係去支援班街坊咁樣啦。咁我呢個咧係一個墟市吸引人嘅地方嚟嘅。咁我諗咧，我哋今日咧即係唔單止係講墟市吸引人地方，我哋有嘢都好想吸引一班聽眾嘅。其實我哋係預備咗一啲少少嘅禮物咧，係送俾聽眾嘅。如果你想知道係咩嚟啦，又好想諗下究竟點樣得到呢份禮物咧，繼續黐住我哋新青年互助委員會啊！